哇，都幾勁喎！我練咗幾日㗎啦，今日一定贏到你㗎啦！耶！唉，都唔好玩嘅，又係阿哥贏。我都有好多練習㗎，下次再玩過啦。哈，好勁咩？我唔玩啦！你點解輸我整爛部遊戲機㗎？你平時都咁放㗎啦，我點知你咁易爛啫？咩啊？我邊有話你唔好亂講喎，我要話俾阿媽知啊！你好食啊！喂，做乜嘢啊？阿哥好蝦我啊！細佬自己輸咗遊戲就整爛部遊戲機，仲屈我喎！夠啦，唔好嘈啦！我哋一放工翻到嚟就見到你哋兩個搞到家嘈屋閉，可以俾我唞下？咪係咯，子謙，你係大哥哥啊，就係你細佬啦。點解阿哥就要養佢啊？你大你細佬幾年梗係贏㗎，養佢幾鋪有咩所謂啫？俾佢贏翻幾次會少咗塊肉嘅咩？咪係咯，大個仔氣量要大啲啊！再講細佬上次整爛你個 LEGO 咪又係因為你激佢。上次我唔啱，但係今次我都冇激過佢，佢自己輸咗遊戲，整爛部遊戲機啫嘛。梁家和，你話啊，係咪你整爛部遊戲機㗎？好啦，我唔想因為呢件事嘈啦。遊戲機睇我幾時再買過部啦。咪係咯，我哋一齊去安撫下細路啦。你根本就偏心細佬。我冇偏心細佬啊，係你冇盡你做阿哥嘅責任啊！就係因為細佬年紀細過我，就可以你打爛啲嘢唔使俾人責備啊，係咪啊？咁你細佬仲細啊嘛？你成日口口聲聲話細佬仲細，咁你要我忍讓細佬，你有冇理解過我嘅感受？有冇照顧我嘅感受啊？唉，點整㗎？啊，好痛啊！你有冇事啊？你夜媽媽喺度搞咩啊？我諗住夜媽媽冇人發現啊嘛，我淨係想整返好部機，等阿哥你開心返咋。唉，傻仔嚟嘅。喺邊啊？痛啊！揾到啦！揾到啦！手伸過嚟。我都唔知點解整極都整唔好。我用零用錢買咗啲螺絲批同埋膠紙，諗住整返好佢，但係個電腦板斷咗，你用膠紙都黐唔返㗎，傻仔。阿哥，我整爛咗你個遊戲機制，你唔嬲我咩？嬲㗎，我考到3次100分，阿媽先肯買俾我㗎。咁既然你嬲我，點解仲對我咁好啊？兩兄弟邊有隔夜仇啊？就算點都好，我哋都係一齊成長、互相扶持嘅兩兄弟。阿哥，嗱，講明先啦，我唔認同你細過我就乜都要就晒你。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強項同難頂嘅地方，我哋係應該互相提點㗎。嗱，搞掂啦。阿哥，咁對唔住啊，嗰次係我太緊張，好驚俾阿爸阿媽鬧，所以就冇承認到係我整爛咗個手掣。講起就嬲啦，你都8歲咯，有咩就大膽話俾人知啦，唔好淨係識喊，下次再係咁我唔放過你㗎。阿哥，
多謝你啊！唉，得啦得啦，聽到我起晒雞皮啊！唉，快啲返房瞓覺啦。咦？還差5元就可以買材料，修好哥哥的遊戲機。阿哥等我啊！佢哋兩個今日咁晏都未起身嘅，喺度做乜嘢啊？黃色貼咗樣嘢咩嚟㗎？做咩睇下？咩還差5蚊原來細佬一直都儲緊錢，想幫子謙買翻部機。等你哋仲成日覺得佢哋兩兄弟不和，係阿哥成日蝦細佬。老爺嚇死人咩？你幾時喺佢哋兩個面前變翻正常啦？呵呵，如果俾佢哋知道一定成日扭計叫我陪佢哋玩，嗰啲老腰骨同埋老骨頭頂唔順嘛。唉，其實嗰日我哋都冇了解翻嗰件事，會唔會有啲衰啊？你哋兩個嗰日簡直就係離譜喎！聽又唔聽，問又唔問，就話阿哥蝦細佬。但係子謙上次真係蝦過細佬啊嘛，仲講單憑印象去判斷，佢哋梗係覺得你偏心啦。每次嘅事情都唔一樣㗎。咁我哋都冇辦法㗎。阿哥又話我哋成日幫細佬執嘢，細佬又話我哋俾好多自由阿哥，咁我哋都冇辦法㗎。你就冇辦法，佢哋有時淨係着眼自己冇嘅嘢，你要同佢哋講，每個人嘅需要都唔同㗎。你對佢哋兩個一樣咁愛。尋晚半夜3更，阿嘉禾偷偷地喺度整部遊戲機，個傻仔諗住用膠紙同螺絲就可以整好個遊戲機。阿子謙諗都冇諗就跑過去幫我處理傷口。原來子謙咁錫細佬㗎。子謙呢個細路內心其實好溫柔㗎，同你細個一模一樣。你哋一個就係顧住做嚴父講規矩，一個咧淨係顧住做和事佬要清靜。你哋都唔記得咗要停落嚟聽下孩子心入邊有咩委屈。你哋應該同孩子好好咁道個歉。嗱，你哋自己執衫啦，我快先。子謙，你去邊啊？我出去。去邊啊？出去散下心。你過嚟坐一坐低先，除書包，過嚟梳化坐低啊。其實咧，我哋想同你講聲對唔住。上次整爛你個遊戲機嗰件事，我哋冇問清楚，就用大蝦細呢個標準嚟鬧你，以為你蝦細佬。我當時只係想你屋企快啲安靜落嚟，就叫你讓細佬，但係我冇理解過你嘅感受，反而令你覺得好委屈，對唔住啊！其實部機壞咗，我冇真係好嬲㗎。反而你哋唔聽我講就落判斷。我希望你哋可以相信我。如果我真係做錯，咁你哋同嘉禾都可以提點我。唉，我成日以為我係爸爸，規則我就定晒，你哋就跟晒規矩。但係你哋都係一個有感受、要俾人了解嘅人嚟㗎。我哋都覺得你好成熟，希望你可以幫手照顧細佬，但係就忽略咗我哋對你嘅公平性。我知道我係哥哥，我都願意照顧細佬。兄弟之間就應該兄友弟恭，互相尊敬同愛護。阿哥真係好錫我㗎，而且我都好想阿哥開心。嗰次真係我整爛咗嗰部遊戲機，當時我冇勇於承認，對唔住啊，爹哋媽咪。咁咪幾好？
家和萬事興，我哋追求嘅唔係表面上嘅和平，而係互相理解撮合。其實呢，你哋兩個阿爸阿媽咪又係一樣咁錫你哋，不過嘅需要唔同，自然解決方法都係唔同噶啦。仲有啊，你哋細個嘅時候，阿爸阿媽咪又係幫你哋執書包，邊有唔公平嘅啫？阿爸阿媽，對唔住啊，你哋嘅期望我收到㗎啦，我會同細佬好好相處，令你哋少啲操心。我以後都會好好咁尊敬阿哥，唔會成日扭計話你哋唔公平㗎。呵呵呵，咁咪幾好，天都光晒咯。咪住先，點解阿爺你咁生猛之餘，仲可以講到咁多嘢嘅？啊，我有啲嘢要做，我走先啦，拜拜。係你冇做好，你做係你。可以幫我唞下啊！咪係咯，子謙，你係大哥哥，讓下你細佬啦。好 hold 住 hold 住，你有對白要講。係我整爛咗個電視，唔係喎。整爛咗電視。其實喺一個屋企裏面，互相聆聽、互相尊重係好重要嘅。有時我哋成日諗住自己嘅事，但係咧就忽略咗屋企人或者兄弟姊妹嘅感受。當我哋願意去聆聽對方嘅需要，去聽下對方嘅感受，就可以相處得好和諧。希望咧透過呢個故事嚟到對於你同屋企人嘅相處會有更加多嘅諗法啦〜